Hello，有 Rich Bear，好耐冇見啦。嗱，咁最近呢，大家都知道啦，咁呢，有機會呢，英國呢一邊呢，就係呢一個BNO 呢5+1 Visa 咧，有可能呢變做呢一個10+1喎。咁當然啦，啲藍絲台啊，梗係抵撚我哋死啦！你個 Rich Bear 咁撚串，抵你敗走完台灣，再英國再敗走多一次啊！咁樣，但係咧，大家唔使驚，其實咧，大家咧應該要積極面對嘅。咁咧，我哋咧首先咧就係話，應該我哋要準備定啲乜嘢啦。嗱，假設佢真係轉咗做10+1啦，咁我哋要俾錢續 Visa 啦，好多家庭都要。咁你如果俾唔起呢啲咧，或者冇錢咧，已經冇咁嘅，你就冇辦法啦。你真係要嗱嗱聲快啲揾到份工啊，揸 Uber 又好啊，Uber Eat 又好啊，乜都好啦。咁儲多啲錢咧，就準備俾個 Visa 費嘅，特別係有小朋友嗰啲。但係咧，兩公婆啊，或者單身寡仔嗰啲咧，你自己諗辦法搞掂佢啦。你加班又好，打多份又好啦。咁咧，我哋唔好理嗰啲咁嘅藍絲台講乜嘢啦。咁我哋咧就準備一下，我哋應該要去準備啲乜嘢。咁咧，首先咧就係話咧，佢個 Visa Fee 咧就係話咧，2.5年咧，而家咧即係如果我哋要再續10+1嘅話咧。咁咧，我哋就要續5年嗰個嘅，而家咧已經去到係一個人咧就係5175磅，呢個最新嘅，我喺 Google 嗰度揾出嚟嘅。咁即係話咧，一家三口咧大概要15萬到啦。咁咧上面仲有啲林林森森嗰啲費用啦，增加嗰啲申請費啦，250，即係咧搞埋埋咧，大概係你如一家三口咧17萬，如果一家四口咧，肯定係21、22萬嘅啦，港幣啊，全部都係講緊港幣啊，得唔得啊？咁咧，大家咧就要睇實呢個數啦，準備要續你哋嘅 Visa 啦，要攞錢出嚟，得唔得啊？咁樣所以咧，大家咧就唔使理個藍絲台啊，你香港咧仲有啲契弟，即係咧香港咧總係有啲契弟咧就唔見得人好嘅，一定要你撲街啊，即係睇人撲街最開心嘅，一姜濤咁啊，睇佢跌咗落水就最開心啊，但係唔使驚。我哋10+1一樣照去，你唔使諗，我未驚過。好啦，咁又但係咧就有咧第二個問題啦，就係話咧 B1 嘅英文咧就要轉為 B2，咁樣咧呢個先係大問題。其實咧呢個係重大問題過加價嗰個問題，即係續10+1個問題，10+1都唔係問題啊。B1 轉 B2 咧係真係先至會篩走好多香港人，因為咧我嘅經驗咧就話俾我知咧。我上英文班咧，有啲人真係咧係一句咧 I am a boy, how are you 係真係一句一粒字都講唔到啊！尤其是咧60啊、58啊、62咧嗰啲老人家咧，嗰可能老人家咧真係冇學過英文咧，係真係一粒字都講唔到啊！真係呢啲真係冇辦法，但係唔使驚，只要咧你有恒心咧。佢真係10+1再轉做 B1+B2 嘅話呢5年內呢，其實係一定有辦法學到英文嘅。即係如果你有咁嘅咁恆心啊去學啊，即係你每日都要聽嘢啦，即係聽個英文啊，聽嗰啲UK 呢邊嗰啲口音啊啲成啊，即係最好啊出去接觸下其他人啊，同你傾下偈，你唔使咁驚嘅。即係咧，我而家翻工廠啦，成日周圍同人傾偈呢，其實好容易嘅就即係我同我太太呢。就已經咧考 B1 嘅啦 ，Life in UK Test 我哋一到步咧就已經考晒嘅啦，B1 都已經考咗啦。咁咧太太咧溫 B1 咧都溫得好辛苦，因為佢都係一粒英文字都嘔唔到出嚟嘅時間。咁咧佢都有 join 咗練高達，即係佢 join 咗阿梁之玲嗰個，佢用嗰個阿梁之玲個曲去 join 咗練高達噶。咁樣佢最後咧都係成功咗嘅，啱啱合格嘅去 B1，咁我非常之開心啦。咁但係咧，佢而家咧可能咧要轉 B2 咧，咁但係咧我同佢講唔使驚，咁咧我會同佢一齊溫習嘅。咁我自己覺得咧，我其實都考 IELTS 嘅，我係攞到咧最高分係5.5，咁我覺得我一個 B2 咧冇乜問題嘅。同埋呢度咧習慣咗咧，周圍同啲鬼佬講嘢嘅話咧，咁我覺得唔需要太擔心嘅。即係但係咧都一定，即係我自己都一定要溫書。咁咧，我都會同我太太咧一齊去溫書嘅。咁我點做咧？點樣迎戰呢個 B2 咧？即係都唔簡單嘅。佢要讀寫聽講啦，全部都要晒啦。咁特別係要寫啊，即係你可能要聽一段嘢啦 ，listening 啦，一段對話啦，然後可能有 multiple choice 啊，你要寫翻出嚟啊，或者諸如此類。但係咧，你唔使驚嘅。
咁咧我就咧其實我都諗咗噶啦，已經去呢度咧本身咧去 Trinity 呢度咧 College 呢一度咧，佢本身呢度咧有7至9 Grade 7至9咧，呢個就係 B2 1至2至3噶。咁你 click 入去咧，係啲 resources 嘅 speaking activities 啊、videos 啊、publish resources。咁咧你其實咧你可以咧去訂閱呢一啲書咧，去翻去睇咗先嘅。咁咧我亦都咧會準備一啲 YouTube 啊 ，how to prepare 嗱，你就咁去 Google 呢度打 how to prepare the B2 test。咁咧其實下邊咧都有啲好多 YouTube 啊嗰啲，即係有晒啲 resources 俾你咧去溫習噶。咁你每日咧就即係每日啦，臨瞓前啦，淨係聽10分鐘英文，即係可能係新聞又好，乜都好，將唔識嗰啲字咧就抄低佢。即係你如果你太太英文唔叻嘅，或者你阿媽英文唔叻嘅，你咪日日同佢淨係聽10分鐘啦，臨瞓前咁樣，或者聽幾次咯，聽1、2次咯，或者抄低嗰啲字啊，逐隻甩出嚟，慢慢同佢 I am a boy, I am a man, she is a woman 咁樣慢慢逐段砌出嚟。我話俾你知啊，我以前英文都係勁差，當然而家都係勁差。我係點樣無端端突然間好咗呢？就係因為咧公司咧要派我去新加坡嗰度咧做一個 training 啊，即係我係要對住好乸多人講嘢，可能要對住30幾人咧去教佢哋點樣用個 system 啊。咁嗰度全部都講英文嘅，哇！我嗰時勁淆底，但係咧都頂硬上，即係喺自己咧對住塊鏡咧練習咗好耐，教人哋即係講下個 system 點樣用。跟住咧後尾講下咧就越嚟越順，咁咧就可以慢慢講到英文咯。你明唔明啊？你可以咁樣試下先。嗱，你可以試下兩公婆話對塊鏡，同佢即係自己試下啊。我有個好提議啊，就係嗱，我做嗰啲 system 嗰啲 training 啦，你可以咧，譬如你如果識整西餅或者識整蛋撻叻嘅，你咪試下教其他香港人用英文教其他香港人點樣整個蛋撻出嚟咯，或者整個菠蘿包咯。咁呢一個係好好嘅 practice 嚟嘅，因為咧整菠蘿包、整蛋撻，你係最熟嘛，你最熟嗰樣嘢嘛，或者你識剪髮嘅，你教人點樣剪髮，你用英文去講一次，教人點樣去剪髮，咁樣咧你就你個英文咧應該會進步得好快。我嗰陣時咧就係即係我開始慢慢識講少少英文嗰陣時咧，就係去咗新加坡對住好多人講英文嘅時候咯，明唔明啊？就係咁咯。咁所以咧大家唔使驚嘅，即係咧你努力就得噶啦。咁咧你就唔好衰俾藍絲台睇佢老味嘅，真係咁樣啦。嗱，你可以買啲書啦。咁佢之前咧佢仲有啲 videos 嘅，有啲 videos 咧喺下邊呢度咧有 Grade 8，一個係 GCSE Grade 8啊呢啲啊。咁咧你可以睇一睇佢點樣講嘅，同埋咧佢考試嗰時咧唔會咁重口音噶，所以大家唔使驚咯。好啦，咁最後一樣嘢啦，咁好多移英嘅朋友咧就係唔知道點樣報呢一個 B1 嘅 test 啊。咁咧嗱，我呢度即刻示範一次俾你睇啦。咁你哋有啲咩注意啊？嗱，好簡單啫，你去 Google 啦，唔使我教啦，你打 Trinity 啦 ，TRINITY 加一格 B1 test 就咁打落去啦。跟住咧佢出到第一個咧就係 Trinity SELT B1 test booking book now。咁你咧就撳入去啦。咦，睇下先啊！佢有一個我要小心啲啊，搞錯咗啊，清楚先。B1， 咦唔見咗嘅，我啱啱咪呢個 A1 啊，啱啦，呢個 Trinity College London 呢度，咁咧你會見到 B1 呢度就150磅，就呢個，咁咧你睇清楚啊，嗱呢度嗱放大俾你睇一睇。Indefinite leave to remain ILR B1 speaking 同埋 listening 150磅 ，OK， 跟住就 book 呢一個 B1，OK， 入到嚟呢度，咁你要 accept all cookies 啦，咁你英過嚟，咁 application type， 咁就係ILR settlement B1 exam location 揀翻你嗰個地方啦，咁我就係Manchester。咁咧，你揀翻呢個日期啦，譬如我想7月29號去 book 嘅，咁你會見到有一個咧，咁啊出咗嚟噶啦。咁啊嗱，你上面睇得似個 filter 啦，我放大啲俾你睇。Application type 啦 ，ILR settlement resident exam type all。咁咧 exam 咧，你揀翻 B1 喎，唔好揀錯喎，你揀翻 B1 呢度 Manchester。OK， 睇下先啊，咁啊揀翻日期啦。咁啊，跟住 book exam， 跟住咧，嗱呢個我有少少提示俾你哋啊。嗱，英國呢度啲人咧
就做嘢就非常之 hea 嘅。咁禮拜理論上咧，逢星期五咧下晝咧3點鐘就 happy hours 噶啦。咁所以咧，你一考緊嗰陣時咧，我考嗰陣時咧，我同我老婆咧就專登揀情人節嗰一日下晝4點打後先去考。哇！個考官佢趕住收工，我個肯定冇10分鐘，7分鐘就趕咗出嚟啦。我拜拜 see you 拜拜冚唪唥都冇講啊，直情 cut 咗線，就到我老婆。我老婆都係即刻 cut 線噶啦，明唔明啊？咁咧，所以咧，我俾咗技巧你就係揀逢星期五嘅4點打後。咁啊，你係揀，譬如我揀4點啦。咁使唔使揀一個 example tag 咧？就加30磅。如果你太太咧個英文唔係咁好咧，冇乜信心咧，咁我就建議你揀呢個 example tag 啦。咁我就唔使嘅，我攞 distinct 嘅。咁啊，繼續啦。咁 continue with booking 啦。咁啊，繼續。佢呢度有寫啦 ，before you continue， 咁佢叫記得攞你嘅 ID 啦，同埋 payment card ready 啦。咁啊，佢有個 slot 嘅，就 keep 25分鐘。咁啊，叫你攞定個信用卡啦。debit card 啦，好啦，咁呢度咧，我有少少嘢想講啦。呢度咧就係揀翻入翻你嘅 ID type 啦。嗱，ID type 咧就係你要揀翻你嘅 passport， 即係咧你要帶邊一個證明文件去。如果你係用香港特區護照，你太太 dependent 或者你阿媽你阿爸 dependent 用緊特區護照嘅，咁你都係揀 passport。你 BNO 都係揀 passport。OK， 跟住揀國籍。嗱，呢個要小心啲啦。你 BNO 嗰啲咧真係揭翻開你本護照睇下，係個 nationality 嘅。咁咧，我哋咧，如果揸 BNO 咧，就 British National Overseas 呢一個。如果你特區護照咧睇清楚啦，應該咧就好似就冇香港嘅。咁你睇清楚啦，唔好搞錯啊！佢係寫 China 噶，我記得特區護照寫 China 噶，唔係寫香港噶，記唔記得啊？咁呢個小心啲啊！總之係特區護照，你睇清楚，上面有寫嘅 nationality on ID 噶。你應該係 China 嚟噶，唔係 Hong Kong 嚟噶。咁我哋 BNO 咧就係揀 British National Overseas。咁咧你睇清楚你個護照號碼咧入翻落去得唔得？跟住 first name 啊、surname 嗰啲入清楚去啊。candidate email address 啊，記住仲有唔好同你太太或者同你阿媽、你阿爸用同一個 email address， 保你大，即係唔好一個 email address 就成家用，分開你 email address， 因為佢會 send 翻嗰個合格定唔合格嗰樣嘢俾你嘅，得唔得啊？咁啊，跟住你揀翻呢啲啦 ，country 啦，跟翻 address 啦，咁你跟住就應該 book 到噶啦。下邊呢度都冇乜特別啦，tick 啊 opt out 啊嗰啲成啊，嗰啲 receipt 範圍你 tick 晒得噶啦，跟住就 continue 啊 OK 噶，跟住佢要俾錢嗰版得唔得啊？咁啊，就算10+1或者轉咗做 B1， 轉咗做 B2都唔使驚嘅。10+1咪照俾錢咯，咪續 visa 咯，有咩咁特別啫？喂，都要喺呢度生活噶啦，一路都你有啲我知道有啲人買晒樓，我雖然我有樓喺香港收租啊，或者我啲朋友我媽阿爸，我細佬侄仔侄女冚唪唥喺晒香港，但係阿仔要喺呢度讀書啊嘛，你個目的就係要過嚟攞 passport 啊嘛，係咪？同埋讀書啊嘛，咁你咪要繼續喺度生活咯，所以冇問題。如果你真係唔夠錢，你先要翻去嘅，真係走投無路，明唔明啊？好啦，咁跟住你 B1 轉 B2，咁你冇努力上去 YouTube 嗰度揾定一啲新聞啊，唔識嗰啲字，每日可能睇隻 vocabulary 啊，跟住我教你個方法咯。你如果識整蛋撻叻嘅，你就試下用英文去教人，或者教翻你附近啲香港嗰啲街坊都得噶，慢慢講咯，慢慢講一定得噶。你 prepare 好個 script， 慢慢講教點整蛋撻，你講多幾次咧，你就 OK 噶啦，咁你就已經夠膽講噶啦。跟住你，如果你做貨倉咁，咪揾啲鬼仔出嚟飲嘢咯，就係咁啫嘛。你冇所謂嘅，你講錯 grammar， 你要嘥鬼氣。我哋最撚憎就係香港嗰啲咁嘅英文塔利班，屌你老母啊！講錯，屌佢老母，講錯幾句 grammar， 屌你老母又捉撚字蝨啊！成屌你咩認字特警嚟嘅啲咁冚家拎，呢度係冇人捉噶。你屌你老味，你任講都得㗎，得唔得？反正呢啲口音你聽得明先算。嗱，咁你出去同多啲鄰居啊啲講多啲咯，就咁就得噶啦。O 唔 OK 啊？好，咁今日條片就講到先。咁啊，香港人加油！好，拜拜。